匯美酒店嘅收購價已經初步達成共識，我約咗買賣雙方過2日就合約嘅細節繼續磋商。要小心啲細節，特別係買賣價匯率啊！我知㗎啦。Hazel，你一單侵權官司搞定要？我當事人已經承認誣蔑辯方，佢已經向辯方發出咗道歉聲明，而對方亦都唔再追究。我哋雙方已經簽訂咗和解協議，等啲 file send 咗去法援嗰邊之後，就會正式 close the file。法援嗰邊搞咩㗎？單 case 咪搞清楚就 pass 過嚟。Hazel 你又係嘅，你係公司主席嚟㗎，你應該衡量每一單 case 你先接手㗎嘛。如果今次控方追究落去，你話件事會幾難睇？由原告變被告，的確係一場鬧劇啊！不過 Hazel 最後都係講掂兩邊和解收場，咁點都會將單 case 擺上法庭度啊！咁做律師嘅有邊個唔想將啲 case 做到庭外和解啊？你話啱唔啱啊 ？KC， 當然佢係大行嚟㗎，唔同你以前做開一行仔，贏當然緊要啦，要贏得好好睇睇，唔好影響公司招牌。KC 你講得啱嘅，公司嘅招牌梗係緊要過賺錢㗎啦。公司有你把關，又點會有問題啊？其實我過分緊張啫 ，Charles 請得你翻嚟，有你幫手睇住個 Hazel，幾難嘅官司啊！你都有本事幫佢拆掂佢㗎啦。咁大家坐埋一條船，唔好話 Hazel 啊，其他同事有需要幫忙嘅話，我都會義不容辭。有你呢句説話咧，我心定好多。等陣麻煩到你哋啦，班業主傾成點啊？佢哋對發展商嘅出價仲未滿意，我哋會再揾業主委員會傾一傾。咁需唔需要同發展商邊傾下，提高賠償金額啊？唔需要啊！啲業主梗係想開天殺價㗎啦，我哋退一步，佢就會踏前一步。所以我同阿 Martha 已經決定，一步都唔會讓。我哋會諗辦法，用個客開嘅價同班業主達成和解。咁要傾幾耐1個月啦。太耐啦，1個禮拜，1個禮拜都搞唔掂嘅 ，pass 俾張強。張律師，你唔介意啊嘛？我又點會介意喎？我係怕登人佢哋唔肯俾機會我啫。KC 2日內我保證可以搞掂晒所有業主，接受發展商嘅賠償方案。2日？如果佢哋唔將個賠償金額提高嘅話，唔好話2日啦，就算2個月啦，都唔會應承。你覺得我哋有得 say no 咩？KC 根本就唔會同發展商提出將賠償金額提高，佢用張強嚟俾説話我哋聽啫。我哋呢鋪唔輸得㗎。Duncan啊，賠償嘅嘢係要你情我願㗎。當日班業主嘅態度你有眼睇㗎啦。而家唔係加1、2成嘅問題啊，就算你加個 double 都好，佢哋都未必會 OK。你記唔記得嗰個譚國柱啊？悅利大廈業主委員會嘅主席。佢係成班業主嘅代表，全部業主都睇佢頭嘅。只要佢肯岌頭，其他人一定會跟隊。當我你都有眼睇㗎啦。第一個喺會度唔接受賠償方案嗰個係佢，喺個會度最嘈冤巴閉嗰個都係佢。你真係咁有信心可以令到佢改變主意？今次嘅賠償單位有148戶，我每戶俾少5%，將啲錢撥入去譚國柱嘅單位賠償金度。只要佢勸得掂嗰班業主，佢唔止可以賺5%、10%、20%都仲得。咁如果佢唔答應？冇可能。佢哋搞咁多嘢為咩啊？佢又係為錢。而家我俾筆錢佢，佢中意分幾多佢自己話事。我諗唔到咩理由佢會拒絕。Henry，KC，揾我啊？冇，我見你冇落嚟開會，我其實個會都唔係咁緊要嘅，我出唔出席都冇所謂。有 KC 你喺度主持大局，乜都搞掂啦。Henry，你坐得呢間房啊，我就當你同以前阿卓 Sir 一樣噶。就算你落嚟坐都好，我都要尊重你嘅，係啦。做咩唔落嚟開會啊？唔係唔舒服係嘛？唔係，我等緊佢電話。我有朋友幫我喺美國揾個腦科醫生，我而家等緊佢電話。想幫我 Sandy 換醫生啊？係啊，
我琴日去探佢嚟啊！唉，我見個主診醫生冇乜辦法，咁咪揾個朋友幫我喺美國揾個腦科醫生翻嚟咯。我琴日同個腦科醫生傾過嚟啊，佢話佢遇過好似 Sandy 呢啲咁嘅症狀嘅，佢會好有把握可以將個 Sandy 醒翻。係好啦，咁啊 Sandy 醒翻咧，佢就可以話俾警方聽邊個㧬佢落去。其實你有冇諗過邊個㧬佢落去啦？冇。嗱，我就諗過一個可疑人物啦，不過我冇證據啊，係嘛？咁我無謂亂噏啦。到阿 Sandy 醒翻嗰陣咧，我知道我估唔估得中啦。到時中唔中都好，你都要開估話俾我聽，你心入邊諗嗰個係邊個啊？一定。好，唔阻你，我翻落去先。知唔知呢啲咩事啊？哦，保安嗰邊話啲 lift 要維修，要整成15分鐘㗎。一係我打落去保安嗰度，睇下佢哋可唔可以整快啲。唔使啦，行樓梯。張強，多謝你肯嚟探我。卓 Sir， 我同你有協議喺身㗎嘛，你咪當我定時定候嚟同你匯報下情況咯，都應該啊。其實公司嘅情況我都好清楚嘅，邊個跟緊邊單 case， 邊單 case 贏，邊單輸，邊單蝕本，邊單賺錢，我都知道。不過今日叫你嚟係有2個問題想問下你嘅。你覺得 Hazel 呢個主席佢做成點啊 ？Hazel 有權，不過唔識用。case 有勢，不過佢始終唔係公司唯一嘅話事人，所以邊個都拉唔到邊個落台。就算 Hazel 呢個位坐唔穩，但係點樣都好，都會捱到你出嚟為止。如果 Hazel 落台，佢個位由你頂上，你估個局勢會變成點啊？其實我心目中已經有個答案。我冇理由有一隻咁好嘅棋喺手，唔俾佢坐正，由得佢坐歪咧。我會叫 Hazel 辭去主席呢個位，由你頂上。而 KKYT 嗰邊，我會想辦法叫佢哋支持你。甚至我可以將我公司嘅股份由 Hazel 嗰度轉去俾你託管。咁你就係公司最大嘅股東，由你做主席。咁咪天經地義、名正言順嘅。我唔明點解你會咁嘅諗法。綿羊始終都係一隻綿羊，佢唔會變成獅子嘅。我唔可以再指意 Hazel 幫我壓住主席嗰個位。對付 KC 同 Henry 呢啲咁嘅老狐狸，必須要採取主動。你做咗主席，
呢隻有權喺手，我知道你識得點樣用權去壓住 KC 嘅勢，佢哋唔夠你鬥㗎。對唔住啊，卓 Sir， 我應該尊重合約精神，我唔想違反我當事人之間嘅協議。咁我可以同你解除合約，重新定過一個協議。10% 嘅股份唔夠，我可以再加碼。我唔係講緊我同你之間嘅協議啊，我講嗰個當事人係卓宜中。我應承過佢，無論發生咩問題都好，我都會保住佢坐主席呢個位，直到你出嚟為止。雖然呢個協議唔係白紙黑字，但係口頭嘅承諾都有法律效力。我明白，咁就當我係杞人憂天，諗多咗啦。好，就當我哋今日乜嘢都冇講過。不過我應承你嘅嘢，我翻出去之後一定會照做。多謝晒，卓 Sir。一班悦利大廈嘅業主聚集喺茂陽建築嘅一個地盤外面，佢哋封鎖咗出入口，又架起障礙物，阻止工人入去裏邊，並且揚言茂陽建築一日唔停止興建屏風樓，佢哋一日都會佔據地盤外圍。要求合理賠償。就算 Martha 佢哋有申請到法庭禁制令，呢班人都未必肯走。登勤啊，仲同 KC 講話2日就傾得掂，睇怕都冇咩可能。班業主由始至終都係要求合理嘅賠償。如果發展商喺賠償金度加碼，其實都唔係咁絕望啊！我聽 Martha 講，已經要求咗茂陽建築嗰邊提高賠償金額，但到而家都未有回覆。梗係啦，嗰邊個價企得好硬，1毫子都唔肯加。你姐收到咩風啊？點解你咁肯定嘅？你同茂陽嗰邊有聯繫嘅咩？賠唔足班業主唔會放過佢嘅喎。頭先我開 admin 會 PR 個 Susan 8俾我知，原來茂陽嗰邊已經好多訴訟嘅 case， 如果呢一單已經開水喉咧，條數就有排計㗎啦。不如你哋2個揾師傅傾下，佢可能幫到Martha。唔使啦，頭先一開完會，你師傅已經同咗我講，佢冇信心傾得成啊，所以就算呢單 case 壓落嚟，佢都唔會接㗎。Hazel， 張強咪講過嘅，打官司唔係眯埋眼係咁衝，冇得打就要放手。不如你勸阿 Martha盡快放棄茂陽呢單 case 啦。茂陽建築嘅2名代表律師同執達主任已經嚟到。反對興建屏風樓，維權有理，譚生，你知唔知你哋咁樣做係非法霸佔私人地方？發展商係有權採取法律行動將你哋驅趕，甚至拘捕。係發展商呃我哋在先㗎，我哋為咗自己個家走咗嚟抗爭有咩問題啊？發展商一日唔俾個合理答覆，我哋一日都唔會走。無良家商，反對興建屏風樓，維權有理，抗爭到底，要求合理賠償。大家靜一靜，我而家喺度宣讀法庭嘅命令，於2017年1月20日對被告人在土瓜灣落山道125號茂陽建築地盤外進行非法佔領，以致禁止地盤工人進行施工，實屬違法。高等法院已經向被告人發出非正審強制令，而不遵守禁制令馬上撤離，就有可能負上刑責，被視作藐視法庭罪。我希望你哋可以立即離開，否則在場嘅執達主任有權清理現場嘅障礙物，等地盤可以繼續施工。我哋係唔會走㗎，冇合理賠償，我哋唔會俾個地盤開工，我哋唔好俾佢哋入嚟啊！如果你哋繼續反抗，警方會幫手介入偵查，到時你哋可能會被起訴，甚至判監㗎。大家即刻停止衝擊！你哋咁樣做到你哋嘅索償都係無補於事㗎。大家冷靜啲，唔好再衝啦！你叫大家唔好再衝啦，賠償嘅事可以慢慢傾，我有信心可以幫你傾到滿意為止。我唔會再信你㗎，你根本就企喺發展商嗰邊。發展商由始至終1毫子都唔想賠俾我哋啊！我冇呃你嘅主播，我同發展商傾過啊，佢哋真係好有誠意解決呢件事嘅。我可以幫你約發展商嘅代表今日出嚟傾，你要求幾多賠償幾多嘅，你當面同佢講咯。我從中幫口，咁呢個價錢一定係雙方滿意嘅，好冇？你唔係想開張空頭支票呃我哋撤退啊嘛？我呃你嘅，你聽日可以再嚟過噶嘛？我真係有心幫你哋解決問題㗎。你聽我講，叫大家撤退先，聽日一定有好消息，你信我啊！好，我就信多你一次。各位大家停先，發展商已經應承同我哋直接會面。
大家我哋執埋啲嘢。好。樹哥，今晚見面，我淨係預你一個人出席嘅。點解啊？上次你喺我公司抗議啊，搞到我上次爭啲報警啊！人越多件事越麻煩㗎啦。你係大學代表，個個睇你頭嘅，由你出席係最合理。好啊，今晚一定俾多個滿意答覆你。劉生嚟咗 ，Sandy 醒翻啦。佢醒翻幾耐啊？佢有冇講過啲咩？佢冇講過啲乜嘢。Sandy 都醒翻，即係打俾你。而家醫生台仲檢查，通知咗其他人咩？未啊！我記得你叫我 Sandy 都醒翻，即係打俾你啊嘛。我而家諗住打俾你公司嘅程生同埋警方。啊唔好 ，Sandy 啱醒翻，俾佢好休息一晚，聽朝先算啦。咁都好啊。咁我去廁所先。小姐啊，你記唔記得自己叫咩名啊？我叫謝康怡。咁謝小姐，你記唔記得點解你會嚟咗呢度咧？我跌咗落樓梯，跟住咩都唔記得啦。謝小姐啊，你1個禮拜之前跌咗喺樓梯昏迷咗，直到今日你先醒返。我會同你做一個全面嘅身體檢查。只不過咧，你有咩頭痛、頭暈嘅跡象，第一時間要通知我。我怕你跌親之後有咩後遺症。姑娘，幫我出一出日期，我想同阿謝小姐做個 CT scan。姑娘，我昏迷咗咁耐，出面啲人知唔知點解我會跌落樓梯㗎？你入咗院之後都有警察嚟過嘅，不過就唔係好清楚佢哋調查情況。可唔可以寫你手提電話俾我？謝小姐啊，我哋當值嘅時候咧，唔會帶手機起身嘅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我哋可以出去叫你先生入嚟。唔好走。謝小姐，你冇事係嘛？有冇咩唔舒服㗎嘛？可以幫你幫下謝小姐。有冇電話喺度？我係張強，我而家唔得閒聽你嘅電話，請你喺 B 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，我會盡快覆你。應該冇 job 喺身嘅喎，咁夜仲唔走嘅？我特登留低等你㗎。你有冇睇過 Martha 手上單 case 資料啊？你唔好喺度兜圈啊！你想講咩啊？張強，你有冇辦法咧幫 Martha 可以勸掂某樣建築嗰邊加大賠償金額？單 case 你有份嘅咩？唔關你自己 case 啊！我唔該你唔好多管閒事。你連自己跟開嘅都未處理得好，你仲要理人咁多做咩啫？咁 Martha 係我姊妹，單 case 係公司嘅，我身為主席，就算關心單 case 都係理所當然啦。我係你嘅，要關心嘅就關心下自己個位究竟坐得穩唔穩。KC 同 Henry 而家喺度做緊嘢，你爹哋俾人挖翻啲舊帳出嚟，你覺得係意外咩 ？Sandy 無端端跌落樓梯，你都覺得係意外？公司而家等緊來錢，分黨分派，有幾多山頭你又知唔知啊？而家連你爹哋都質疑緊，你有冇本事去坐主席呢個位？你唔想俾佢睇死嘅話，我唔該你唔好理其他人嘅嘢。Libby 又好 ，Martha 又好，唔關你事嘅嘢，一句都唔好講，一句都唔好問。小哥，只要你喺份約上面簽個名，發展商就應承就你嘅損失賠償160萬。你唔係話會有發展商代表嚟嘅咩？今日只係得我哋3個人喺度，方律師同我就係發展商嘅代表。只要你可以勸服所有業主接受每戶平均20萬嘅賠償，160萬就會即刻轉入你戶口。你呃我嚟就諗住揾錢收買我？得，你要我哋唔再追討嘅話，每個業主160萬。譚生，唔怕老實同你講，茂陽建築開出嘅賠償金額係咁多，佢哋1毫子都唔會加。你抗爭又好，示威又好，都改變唔到嘅事實。
咁不如你重新考慮我哋個方案，起碼場仗都未輸得晒。成班業主都係我舊街坊，佢哋信得我過啊，先選我做代表嘅啫。一係大家賠咁多，一係1毫子都唔好賠我哋日日落地盤示威。但係你要知道喎，今日法庭已經出咗禁制令，如果你哋再強行霸佔私人地方嘅話，到時錢又收唔到，已經惹咗第2單官司。我就唔信爭取公義要坐監啊！我哋聽日繼續落地盤示威。啊，柱哥，唔好勞氣，俾多次機會我即刻打俾發展商，幫你同佢講啊，好冇？嚟坐低飲啖茶先。你唔係話打俾發展商嘅咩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，令我可康健水邊。他使我的靈魂蘇醒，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。老婆，都搞成晚啦，你攰啦，早休息。我聽日帶埋仔仔嚟探你。學生嚇，我想同阿 Sandy 傾多一陣，唔會阻佢好耐嘅。好啊。老公啊，我同 KC 傾日上我瞓覺㗎啦，你走先啦。咁我走先，早休息。走先，後生。拜拜。拜拜。Sandy 啊，你昏迷咗咁耐，我就擔心咗咁耐。我日日都有嚟探你㗎，我真係好想見到有一日你醒返，親口話俾我聽，你點解會跌落樓梯？呢張卡片你邊揾翻嚟㗎？你唔需要理我喺邊度揾到呢張卡片。不過我已經聯絡過呢張卡片上邊個公關經理。乜原來你同佢咁熟㗎？佢話俾我聽，上一年你平均每個月都會訂2次房，每次都係夜晚放咗工先落去，半夜3、4點你就走㗎啦。佢仲話俾我聽，你唔係一個人入酒店房嘅，仲有一個男人同你一齊。邊個啊？你唔使開估，我知道係邊個㗎。11月28號，我睇過嗰晚嘅酒店閉路電視。你入咗房之後15分鐘，入你房嘅係鄧勤。唔好再講啦，你想點啊 ？Sandy，我都係關心你啊嘛。你有老公有仔女。你昏迷嗰陣啊，你老公日日企喺床頭度同你祈禱啊！你話如果佢知道你咁對佢，你估佢會點啊？KC，你當我求你，我碌落樓梯件事，我會同差人講，係我自己唔小心，好唔好啊 ？Sandy。你瞓得太耐，好多嘢你唔記得咗啊！不如我提翻你啊！哄你落樓梯嗰個人係情人行，係 Henry 啊！任律師啊，我哋已經幫你止咗血㗎，不過我建議你去醫院 check 一 check，甚至我幫你 call 白車。唔使啦，唔該，我冇乜嘢㗎啦，你交我自己去醫院。OK。咁呢度發生咗啲咩事啊？頭先我同阿方律師同阿譚生喺度傾緊公事，譚生可能唔係好滿意合約上面嘅內容，一時激動咗上嚟攞個茶杯打傷我。你講大話屈我，係佢自己攞隻杯敲我額頭度啫。樹哥啊，我知我俾唔到個好價錢你，但係你打我都冇用㗎。發展商講到明1個仙都唔會加㗎。你唔好喺度生安白做啊！我冇掂過你㗎。我冇講大話，你哋唔信可以問阿方律師。麻煩，頭先你都喺現場，
你咪睇到佢攞個茶杯嚟襲擊我啊？係啊，我親眼睇到。你兩個撞棍夾埋嚟屈我？任律師啊，不如我哋幫你報警啦。唔使住，你俾我考慮一陣。我想單獨同阿譚生傾兩句。咁好啊，我哋翻出去先，有咩事可以嗌我哋。唔該。你兩個律師嚟嘅喎，咁樣講大話屈我，好大罪嘅喎。你都識得講我係律師嚟㗎啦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條衰梗。方律師係我證人，空氣上邊全部有你指紋，表面證供完全成立。我諗律政司會用侵害人身條例第19條嚴重傷人罪嚟起訴你，最高刑罰係監禁3年。就算我打個7折，扣埋晒啲假期，你至少都要坐1年。咁你想點啊？過嚟簽個名，我就同出邊啲保安講話，同你已經私下和解。仲忙？過嚟啦！簽個名，咩事都冇啊！我俾1日時間你，你幫我搞掂晒140幾個業主，我要佢哋全部接受賠償，聽唔聽到？你都收到消息，阿 Sandy 醒翻啦。啱警察同你落完口供，你都係唔好騷擾咁耐，等佢休息下。我啱啱同差人落咗口供，我好攰，我需要休息。唔該，你即刻走。我想知道由你醒翻到而家，究竟發生過啲咩事？我好攰，唔該，你即刻走。喺你電話留言度，叫我即刻趕嚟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？係咪關於你呢次嘅意外？係咪關於 case 嘅？我冇打過電話俾你，我冇留言過俾你，我亦都冇嘢同你講。你即刻走啦！張強，我係 Sandy 啊！我啱啱醒翻，我有好多嘢仲未搞清楚。我依家咩人都唔信。我知你有本事可以幫到我。喺公司係得你一個，咩人都唔怕。你可唔可以即刻嚟醫院啊？我喺醫院等你啊！係你話你信我可以幫到你，你而家咩都唔肯講，我就咩都做唔到。件事已經解決咗啦，你就當冇聽我電話。翻嚟啦！我同呢邊咧已經幫你再計嗰班業主嘅賠償金額。聽日咧你可以拎去某人建築嗰邊同佢哋傾喎。唔使啦，搞掂咗。我都話唔使擔心噶啦 ，Martha 實有辦法搞掂嘅。唔係我，係登渠。個賠償金額咁低，冇理由1毫子都唔加，佢哋都肯接受㗎。登人要咩辦法啊？咩辦法都唔緊要啦，等我攞支紅酒慶祝下先。點解好攰啊？翻嚟咁耐笑都唔笑下，係咪輸咗俾登勤唔開心啊？輸俾佢唔緊要，但我至少學識咗一樣嘢。希嫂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就要學識放低公義呢2個字，1秒鐘猶豫都唔可以有。係啊！喂，到咗，整埋
就係當多人高嘅員工啊！知唔知係集團副主席程日康先生俾警察帶翻文華？你哋知唔知道警察懷疑程日康同埋你哋同事謝康怡單案係有關嘅啫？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？唉，程生俾人捉咗。估唔到關係程生事。早前被發現倒卧喺中環一間律師樓後樓梯嘅姓謝女子，昨晚蘇醒。據消息指，警方已經根據佢提供嘅資料，今早將同屬該律師樓一名姓程嘅男子帶返警署問話，懷疑佢同案件有關。我想請問你，今年嘅1月12號晚上9點半至11點，你喺邊度？我上次落口供嗰陣，我咪講咗咯，我去咗會所食飯啊嘛。我哋有同事去咗會所嗰度查過，嗰晚你大概9點鐘去到會所，10點20分離開。離開之後你去咗邊啊？嗰晚我飲多咗，覺得唔舒服，我翻屋企瞓。你哋究竟想問乜嘢嘅啫？咁有冇人證明你真係翻咗屋企啊？冇，我啲親人個個都喺外國，我自己一個人住。但係根據謝康怡小姐俾我哋嘅口供，案發當晚推佢落樓梯嗰個係程先生嚟。荒謬！我都冇翻到公司，我點拱佢落樓梯啊？再講啊，我同佢無冤無仇，我做乜嘢要咁樣做啊？咁你咪對阿謝小姐嘅工作能力好有意見啊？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直接落命令俾阿劉錦昌先生叫佢解僱謝小姐啦。我冇話過要炒阿 Sandy， 我從來都冇講過，係 KC 自己決定嘅啫。我哋今朝都揾過劉生翻嚟協助調查，佢話係你通知佢，謝小姐利用公司嘅商業消息嚟炒賣股票，佢聽完你意見之後先決定將謝小姐解僱嘅。我冇同阿 KC 講過呢件嘢，係佢屈我，佢講大話。但謝小姐同我哋講，佢知道係你令到佢冇咗份工。嗰晚佢諗住揾你翻公司當面對質，點知係嘈起上嚟，拉扯之間你就將佢推咗落樓梯，係咪啊？咁多位，16樓啱啱出咗張 memo，KC 會喺3點鐘召開臨時特別會議，佢將會喺個會裡面動議將 Henry 踢出委員會。程生，唔好阻住，冇發生過衝突。呢件事落我起訴我哋趕時間，唔好阻住。程生俾啲意見。落究竟件事係咩？程生，如果借俾發表下，借。程生，發表下。唔好阻住啊！我哋趕時間。程生，發表下。程生，你講兩句啊，程生。真係估唔到 KC 呢個老狐狸做古仔做得咁叻，成件事可以反轉嚟講都得。佢想我死，我就要生勾勾企喺佢面前。公司嗰邊點啊？KC 通知晒我哋3點要開個臨時特別大會，我諗係應該傾你單案嘅問題嘅。呢頭屈完我，嗰頭就想踢我出局。委員會要12個人啊，我哋呢邊人頭多，玩投票佢輸梗。同我打個電話俾阿登勤同埋 Martha， 我想大家喺開會之前先夾口供。係 YT， 我諗應該 Henry 叫佢打嚟。呢個 Henry 都唔化嘅，自己條船沉緊，仲想拉埋我哋去陪葬。一陣間個會 KC 一定會動議 Henry 落台，但係加埋我哋嗰2票，佢都未必會夠數。夠唔夠票留翻 KC 自己去諗。我哋投俾佢，只係想話俾佢知，我同你都仲係企喺佢條隊度。Martha 冇聽喎，登人都冇接喎。呢2條牆頭草，只要我留喺公司，我要佢2個冇好日子過。幫我打多個電話。打俾邊個啊？張強，我要即刻見佢。我特登過嚟揾你啦，你想俾個心理準備你。陣間個會，我會動議罷免阿 Henry 喺公司所有嘅職務。程恩國今朝先俾警方請翻協助調查，唔夠24小時就話要罷免佢，佢連解釋嘅機會都冇，咁對佢嚟講唔係咁公平喎。報紙、電視、網上討論，佢不停喺度講緊呢一件事。律政司一定會立案起訴佢。而家唔係聽解釋嘅時候啊！而家係要將呢一件事對公司嘅影響減到最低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同阿 Henry 即刻劃清界線。你講嘅所有嘢我都好認同，唯一唔認同嘅就係即刻呢2個字。
我唔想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對我哋公司嘅開國功臣。如果換住你爹哋嘅話，我覺得佢都唔會咁做。咁你有冇諗過，你爹哋點解會坐監？點解一單6年前嘅 case 無端端會俾人查翻出嚟？我唔係好明你咩意思。冇鬼就唔死得人啊，細侄女！你爹哋被控呢一單 case， 當年係邊個鋪橋搭路啊？係邊個攞得最多着數啊？係邊個以勸掂嘅卓 Sir 孭晒成件事啊？你知情因過佢。你覺得仲有第二個咩？委員會個個都知 ，YT 知 KK 知，但係大家身有事，大家都唔敢開聲，咪眼白白睇住阿 Henry 送你爹哋去做替死鬼。點解我要信你啊？咁我想問多你一句，你爹哋坐監，邊個第一時間坐咗喺佢16樓間房？係 Henry。邊個口口聲聲話自己不問世事，然後就霸住個副主席位嚟做，都係 Henry。如果我冇估錯，你探你爹哋監嘅時候，佢一定同你咁講：喺公司你要提防2個人，一個就係我，另外一個就係 Henry， 係咪？你唔信我都信下你爹哋啊！我而家手頭上有5票，加埋你呢1票，我哋就可以打到呢條沉底鵝浮唔翻上面。張球，而家距離開會3點鐘嘅時間仲有個半鐘 ，KC 擺明喺個會嗰度要踢我出局，我希望你會喺個會度支持我。咁你覺得我手頭嗰票究竟係值幾多咧？100萬。咁你又覺得如果係 KC 嘅話，佢又覺得我手上嗰一票係值幾多咧？你舉一舉手就可以賺100萬，咁你都唔滿意 ？Henry 啊，大家都喺呢行咁耐，都應該好清楚個遊戲規則。邊個佔上風，就梗係邊個揸莊話事㗎啦。我俾個 double 你 ，Henry 啊，你到底知唔知自己衰咩㗎？輕則就傷人17，重則就意圖謀殺。KC 要踢你出公司，合情合理。你可唔可以俾一個理由我？點解我要撐你啊？夠啊！我俾夠300萬你。1秒鐘都唔使，你可以賺300萬。你話呢個理由合唔合情合理？多謝晒你。個會就開始啦。你估下咧，你師傅嗰票會投喺邊啦？師傅頭先咧就同 Henry 一齊翻嚟嘅，我諗佢2個應該喺出邊傾好晒，師傅應該會企喺 Henry 嗰邊。係咧，你覺得 Hazel 會投喺邊一邊啊？Hazel 一定唔會企 KC 嗰邊嘅。KC 要踢 Henry 走 ，Hazel 一定保佢。咁有師傅同 Hazel 2票 ，Henry 應該會過到呢一關。我都係咁諗。今次我特登召開呢個會議，相信大家都心中有數，知道咩事。我哋公司一位高層涉嫌犯咗刑事嘅罪行，我哋作為一間負責任嘅律師事務所，應該就呢一件事作出回應。Henry。係咪應該同其他委員解釋下？在座個個都係讀法律嘅，大家應該好清楚乜嘢係法治精神。未定罪之前，係唔可以將件事當為事實。呢單 case 由律政司正式開始提出起訴，少則要打半年，長則2年、3年都有可能。我哋冇理由一直翹埋手唔理。幾個鐘頭前，陸續已經有幾個客打電話嚟話要 hold 住佢哋進行緊嘅 case， 點解啊？係因為我哋有高層涉嫌犯案，知法犯法。你叫啲客仲點會對我哋有信心？我都認為要即刻解決呢件事，唔可以再拖，挽回客人嘅信心比咩都重要。Hazel，你覺得咧？我都覺得呢件事應該要盡快解決。最簡單嘅解決方法就要話俾公眾同埋客戶聽，呢一件事只係 Henry 嘅個人問題，與我哋當案人控無關。所以我想動議立即罷免阿 Henry 喺公司嘅一切職權，直至到呢單案有結果為止。而家開始表決，贊成動議嘅請舉手。
5票對6票，你可以宣佈結果啦，KC。Hazel， 你係公司嘅主席，你應該要維護公司嘅利益為大前提。我希望你慎重再考慮多一次你嘅決定，唔好感情用事。KC，你知唔知你喺度騷擾緊委員嘅決定啊？佢冇舉手，即係話佢反對你嘅動議。Hazel， 你諗下，如果你爹哋坐喺度嘅話，佢會唔會舉呢隻手咧？我就唔信佢會好似你而家咁翹埋雙手，由得啲客走晒。唔好再講啦 ，Hazel， 快啲宣佈結果。你唔講，我就用副主席嘅身份同你宣佈。冇錯，係5票對6票，不過6票贊成。我贊成 KC 嘅動議 ，Henry 應該要馬上停職。是非黑白，人在變遷的一瞬間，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。絕寧懸崖未會怕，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。局勢如期未會怕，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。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，是與非從來無放下。就算風急如幻，未來極力維護的不會推翻，沒困惑。我信的付盡全部代價，在這邊緣路間，將一切的公正理